我叫 Dion， 跟住我係喺香港嚟嘅。我平時喺 Facebook 度見到好多，但係未真係試過用佢嘅產品。老師你幫我哋同意。個手真係超靚。個手係玫瑰型㗎，跟住超靚。可唔可以？入邊有個 foundation 啦，跟住仲係嘅。因為咧香港我就係未見過佢盒入邊有埋個手啦，所以覺得其實真係幾好咯，幾靚，一齊一次過用晒。可唔可以快啲遮？好啦，其實我而家就淨係卸咗個面妝嘅，其實眼妝仲喺度，咁就不如快啲試下個底妝係點先啦。佢今日真係唔錯，跟住因為我皮膚真係唔係咁好咧，其實我本身其實幾擔心嘅，但係其實真係 OK。其實唔使用手，即係搽 foundation，我覺得比較衞生同埋方便好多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幾好用啦，因為而家香港冬天都仲係20度啦，但係其實搽落去唔係好立啦，跟住比我想象中 coverage 好高啦，同埋佢個包裝真係好靚咯。因為我一直都揾唔到啱我嘅 foundation，所以我即刻用呢個 foundation。